會整一個香蒜檸檬焗雞，配上一個蘑菇香檸忌廉汁。咁就買咗雞上髀。咁我哋3個人食，我預計每人食2隻啦，有大有細。咁啊洗乾淨咗，咁啊抹乾水佢。咁跟住就醃一醃佢先。咁醃嘅材料首先就落啲紅椒粉 paprika， 唔使太多，少少就得㗎啦。咁啊落啲洋葱粉 onion powder。咁有人啊會落呢一個garlic powder 嘅，即係蒜頭粉。咁但係我就覺得點解唔落生蒜頭？生蒜頭好味啲咯。咁我就會落啲生蒜頭。咁我中意蒜頭，所以我落幾多。就落少少sage， 我都唔知 sage 係乜。咁如果你有新鮮買到新鮮嘅 sage 葉，咪切啲新鮮嘅 sage 葉落去咯。咁我買唔到新鮮嘅，買啲乾嘅，咪落少少乾嘅落去咯，唔好太多。咁跟住就黑椒、鹽，刮啲檸檬皮落去。檸檬皮咧就係刮面頭呢一陣淺黃，即係深黃色嗰啲嘢啫。就白色嗰啲就唔好刮到落去，白色嗰啲就苦㗎。咁啊落少少 thyme 百里香中文好似係百里香，再揸啲檸檬汁落去。咁啊呢度半個檸檬啦，咁另外半個檸檬留翻嚟，一陣間煮嗰個蘑菇汁。咁跟住咧就落啲橄欖油，然之後就撈勻佢，底面都撈勻佢。咁啊撈勻佢之後就醃下佢啦，咁醃翻佢個2鐘頭冇乜所謂嘅。咁啊就咁雞之外咧，就仲需要多2樣嘅材料嘅。咁一樣咧就係薯仔啦，因為你冇能力食雞。我除咗呢個之外，我就整咗啲麵包，整咗啲佛加茶。咁一陣間會食啲麵包啦，咁所以我就唔係落咁多薯仔啦。咁你要計數啦，我今日3個人食啊嘛。咁即係我預計每人2個薯仔咯。咁所以呢度6個啦。咁如果你話你有冇其他配菜㗎啦，你要食飽佢嘅，咁你要多啲澱粉質，可能你咪計3個咯。咁我買啲 baby potato 就容易啲搞啦，即係1人2個咁啊搞掂。咁洋葱就呢個大個，我諗半個都夠㗎啦。咁啊洋葱就係咯。咁我要呢一半收起佢。咁洋葱咧純粹就一陣我嚟焗嘅時候就擺埋落去焗香嗰啲雞嘅啫。咁所以咁切應該就差唔多啦。咁薯仔咧就因為要擺落個焗盤底下邊嘅。咁所以咧就穩陣呢件咧，我陣間會稍烚佢趴波佢5分鐘到啦。咁呢啲薯仔就簡單啲啦，一開二皮都唔使批㗎啦，食埋皮啊嘛，健康啊！啲皮有好多 fibers 㗎，都係一個相當之簡單嘅，但係好味嘅晚餐咯。其實想整一餐簡單嘅西餐，咁呢啲大家要相當之理想亦都容易搞嘅晚餐。買咗好多蘑菇喎，其實啲蘑菇咁多咧，有2個選擇嘅。我可以全部切晒碎佢，就做個蘑菇汁淋上啲雞面。但係咧，我亦都同時咧可以擺幾隻攞落去焗咁樣。咁所以咧，我決定咧就係揀幾隻大隻嘅，一開二就擺埋落去個焗盤裏邊焗。咁變咗有啲成嚿嘅蘑菇食，咁啊成隻蘑菇擺埋落去焗。咁另外呢啲咧，我準備煮醬汁嘅咧就切片啦，全部咁樣切晒佢就搞掂啦。好，蘑菇切晒，咁呢啲蘑菇就嚟煮汁，呢啲蘑菇就擺埋落去焗，搞掂。咁啲薯仔切開咗一半之後，煲一煲水。烚佢4分鐘到啦，4-5分鐘到啦，咁啊等一陣焗嘅時候用啲淋咯。啲薯仔烚咗4分鐘到咧，咁啊差不多，咁一陣仲會再焗嘅。咁啊一陣乾水佢，好擺佢先，一陣間焗。咁啲雞醃咗一段時間之後咧，就可以煎佢啦。咁啊燒熱隻鑊啦，落少少油啦。嗰個火唔好較太猛，用中慢火。咁首先咧就係有皮嗰邊向下，
目的都係要煎到佢金黃色。頭先醃隻雞剩咗少少嗰啲咁嘅汁啊，唔好嘥喎，倒埋落去個焗盤度。咁一陣間就我哋焗薯仔，咁大約咧就煎佢5分鐘到先至反佢。咁夠咗5分鐘之後就反落去咯。咁呢一邊又係煎佢5分鐘咯。咁另一邊又煎咗5分鐘啦，咁可以熄火，攞起啲雞佢。啲雞未熟㗎，因為中間個骨咧一定冇咁快熟㗎。咁啊，攞一個咧入得焗爐嘅焗盤啦。咁頭先我咪講咗到嗰啲醃雞剩翻少汁啦，咁啊擺咗啲薯仔落去先。咁頭先煎完雞咧，唔好要晒太肥，但係要少少啦，因為啲雞油真係好香。咁啊要少許雞油啦。咁啊將啲蘑菇、洋葱倒埋落去。喺上面撒少少鹽，撒少少黑胡椒，咁啊將頭先啲雞咧就放翻晒落去啦，盡量就啲皮向上啦，焗佢先至香嘅。咁跟住咧就將啲檸檬攝喺啲罅度，咁就可以成盤入焗爐啦。焗爐就 set 咗去220度，咁啊已經 preheat 咗半粒鐘，咁啊夠晒熱噶啦，咁啊成盤就擺入焗爐度。咁大約45分鐘至1小時啦，咁到時翻嚟望下啲時間啦，咁我 set 住 timer 半小時先，翻嚟再睇佢。頭先煮呢個汁嘅時候就蝦碌咗，唔記得渌喎，咁所以唯有口講啦，用少少頭先嗰啲雞油啦，咁啊爆啲蘑菇，咁啊跟住就擺2粒蒜蓉落去，咁啲蘑菇炒佢嘅時候咧就唔好落鹽住咯，咁就要炒到佢腍啦。咁跟住就落咗1盒雞湯，咁落完盒雞湯之後咧，咁就跟住就落少少鹽，落少少黑椒，覺得啱味啦。咁啊跟住再落一嚿牛油落去，咁個牛油大約都係1片啦，就幾多我冇磅到啊。咁跟住就之後落咗一個250 ml 嘅double cream 就 whipping cream，咁落完啲 cream 落去之後咧，就慢慢煮結佢。咁而家都煮咗成5分鐘㗎啦，咁就煮到咁樣啦。咁跟住呢個忌廉汁就煮好啊。咁雞嗰度咧，就30分鐘之後我 check 過佢 ，check 咗之後發覺咧就未得，咁所以就再焗多15分鐘，即係前後焗45分鐘，應該差唔多啦。而家焗完㗎啦。咁焗咗前後焗得45分鐘，啲雞就應該得啦。咁而家就攞佢出嚟，相當靚仔。哦，睇見咗想食。咁啊令佢更靚仔咧，我啊擺少少車厘茄喺上面咯。咁純粹裝飾嘅啫，咁就上台啦。落少少菜啦，用手啦最快捷嘅。咁啊少少呢就啲 rocket 火箭菜。咁啊中意的話咧就可以加2片生菜，加一嚿雞，再撈件薯仔。咁啊，下面有啲洋葱嘅噃，亦都有啲蘑菇嘅喎，咁啊可以攞到件薯仔啦。少少洋葱，喜歡的話可以不少少用呢啲咁嘅汁淋上啲菜面。就可以淋到啲薯仔啦，擺隻雞呢度，正嘅晚餐，開飯啦，好肚餓啦，拜拜。